今集我哋就整呢個 carbon pulley cover。咁整呢個碳纖 pulley cover 嘅材料就有 Grimspeed 嘅 pulley cover 啦、Fiberglass Resin Hardener、量杯、呢碌嘢同埋啲碳纖嘅。咁跟住罐嘢嘅指示溝返 Resin 同埋 Hardener 嘅比例。將塊 carbon fiber cloth 剪返啱嘅大細，然之後就可以搽啲 resin 同埋貼塊 cloth 上去。貼好塊 cloth 上去之後呢，就可以再搽多少少 resin 上去。咁24個鐘頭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多餘嘅部分剪走去。咁我哋貼咗3層嘅 carbon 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同本身嗰塊 pulley cover 分開。然後就貼第4層嘅 carbon。咁乾晒之後，就可以用砂紙磨返滑嗰啲邊位，等佢唔好刮手。咁磨完之後，洗返乾淨塊嘢，就可以噴 clear coat 啦。Clear coat 乾咗之後就係咁嘅樣啦。可以見到個碳纖 cover 呢，就只有148 gram， 而 Grimspeed 嗰塊呢，就係942 gram。咁裝好咗就係咁嘅樣啦。我哋 channel 終於有1000個訂閱啦，好多謝咁多位觀眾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